喺香港，好多人中意飼養寵物，但係真正能夠付出去拯救流浪動物而又有成效嘅呢，其實好少嘅。縱然有，往往都基於經濟、環境或者生活壓力等種種因素，顯得半途而廢。有陣時仲搞到自己煩惱不堪，仲拖累埋啲動物添。所以，身為一個愛護動物人士，首先最起碼就要做到自己，唔好成為係問題嘅製造者。今年75歲，滿頭白髮，一邊身傷殘嘅老婆婆，喺一個30平方尺都唔到嘅大廈樓梯底，飼養咗一批流浪狗。邊隻喺床度瞓啊？隻隻都上床瞓㗎。隻自己識跳上床定點啊？係啊，隻隻都自己識上床瞓嘅。我而家俾件衫佢着，翻到嚟。你隻跛跛，呢隻跛跛而家行兩步都得啦，隻跛跛。我想睇下佢識唔識行嘅，你睇下擺落地下度識唔識行？室內衛生環境好差，狗隻身上嘅毛理都好污糟邋遢，而且仲發出陣陣臭味。每隻狗身上邊都好多跳蚤，而且仲患有嚴重嘅皮膚病。頓行，呢個係咪頓頓啊？呢個頓頓咯，呢個醫院。頓頓就係腎病。阿 B B，呢個 B B 啊，跛跛。B 行兩步嚟睇下。阿陳小姐嗌你啊，快啲。原來呢個大廈嘅樓梯底係冇熱水供應嘅。老婆婆下下都要等到佢個女放工之後，用公餘時間走過嚟煲熱水同佢啲狗沖涼。唔單止咁，有啲狗更係傷病累累，情況顯得非常之惡劣。我咪話你聽咯，你就拎我高個頭。原來3年前喺度做看更嘅老婆婆根本係冇傷殘嘅，身體仲非常之健康添。可惜有一次意外之中，有大廈住客投訴水箱冇水，老婆婆獨自上天台睇下水箱有乜問題啦。點知天台維修後遺留有未乾嘅瀝青，將老婆婆雙腳上嘅一對鞋黐實咗。老婆婆一失平衡，就咁就向地下度跌低咗。呢一撲從此令到佢一邊身嘅一手一腳就咁就殘廢咗啦。B B 飲緊水。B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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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嚟 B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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嚟，行嚟，你咪咁行啦。咁樣拖下都係。傷殘後嘅老婆婆更加冇能力照顧佢咁多嘅流浪狗。由原來嘅10幾隻被收容嘅流浪狗，有啲意外受傷身亡，有啲發病缺乏醫理或者延誤診治而死。到遇到我哋嘅時候，已經死剩得返6隻。點解你身體又唔係咁舒服，而且又有少少行動唔方便，你點解要執咁多狗？我睇個可憐個頭嘛，喺街有時喺街落雨，揼到佢濕晒，係咁啊咁樣。凍咧，佢喺嗰個公園咧，我放狗拎去公園放狗喺公園又交叫喺度喵喵聲喊咯，咁睇見佢真係有眼淚出㗎，唔係我假。咁睇佢可憐都冇翻嚟咯。咁所以而家我都唔敢執咯，咁多啲。你最全盛時期執得幾多隻啊？嗰陣時執到呢啲啊，通通都係執㗎。我知，但係你最多執過幾多隻？最多啊，執3隻，一日。先1日？係啊，因為點咧？佢上面東頭村嗰啲人唔準養狗啊嘛，啲政府樓，咁啊放晒佢出嚟咯，夾硬掉晒出嚟，跟住你又走去執，一日最高紀錄執3隻。係啊，我唔係啊，我專登去執嘅，我啱啱行一個咁樣，佢又見到。佢又好似我話叫聲佢嚟啦，咁樣佢又跟住你嚟，佢聞下呢條褲咧，咁佢又嚟，我因為養開狗。咁我醫院嗰隻西施咧，1200蚊。嚇，1200蚊你都捨得出？哎呀，佢生咗我冇辦法養啊嘛，我邊有咁多地方去養嘅？即係而家你所有狗都全部閹晒，做晒絕育手術㗎啦。冇錯啦。咁啲錢喺邊度嚟啊？邊個出啊？我自己出咯，邊個出啊？咁你平時唔係咁多收入嘅啫噃，你做係啊，而家做呢度3600蚊啦。係啊，咁冇辦法。做看更3600蚊，仲要1000幾蚊去閹一隻狗，啲狗又唔係你嘅，又喺街執嘅，嚇
唉，最高峰時期送10幾隻添啊！係啊，10幾隻。咁你真係使咗好多錢喎！我係使咗好多錢㗎，所以我冇辦法。啲女話：阿媽你唔好養咁多啦。佢話你而家咧唔好執啦，你而家隻腳唔行得，我哋又唔幫得你咁。咁人哋打份看更工幾多錢人工啊？3600啊？係啊，3600蚊養咁多流浪狗咁點頂啊？普通人啊，身光頸靚啊，賺大把錢，大把好高人工啊，佢都唔會做啲嘢啦，係嘛？係啊。年約8歲嘅混種摩天使頓頓，雙眼除咗患上咗嚴重嘅白內障之外，經獸醫診斷，仲發覺佢患上咗嚴重嘅關節炎，四肢顯得僵硬而無力。我哋見到佢嘅時候，佢已經好幾日冇食嘢啦，身體仲嚴重缺水。獸醫認為佢同時患上咗嚴重嘅腎病，而且情況非常之嚴峻，叫我哋即時送佢入醫院治療。全身都有脫毛現象嘅阿東，經獸醫診斷，認為佢除咗有膝患同埋皮膚病之外，阿東其實係患上咗嚴重嘅荷爾蒙失衡症，要進行藥物治療。西施狗 Kitty 女身上有多處皮膚發炎現象，部分皮膚更不斷滲出血水。單眼而有半身癱瘓嘅 BB， 因為經常瞓喺地下度大小二便，令到佢下半身皮膚都嚴重發炎，而且仲發出陣陣臭味。佢冇眼珠有眼眶，經常滲出啲不知名嘅分泌物同埋膿水，喺地下上拖行，身體非常之污糟邋遢。老唐狗阿 Q 全身都患有嚴重嘅皮膚病，而且耳朵仲發炎紅腫，不停有血水滲出。佢嘅頸上邊同埋喉嚨位置都有大小唔同嘅腫瘤，喉嚨嘅腫瘤更大過隻雞蛋，令到佢飲食困難。就俾嗰個跛嘅阿婆咧執到，咁啊跛對跛，咁講咧執咗翻去之後咧就先跌跛呢隻腳，咁個阿婆冇夠錢睇醫生，一直拖到而家，咁啊拖咗2年。隻眼嗰度係咪做過手術啊？佢話佢咧執翻嚟就咁嘅樣嘅，就係咁樣㗎啦已經，眼珠都唔見咗喎已經，哇！係啊，總言之個阿婆執佢嘅時就冇一隻眼，陰公啊！就成身皮膚病，而家都成身皮膚病㗎。佢因為嗰個阿婆根本就冇錢醫，一句講晒啦。咁去到嗰個跛嘅婆度咧，就跌跛埋呢隻狗。O K。真係咁嘅樣點搞？即係佢而家大小便都唔係。全部瞓喺度，拖喺度咯。所以咧，嗱，你睇下屁股爛晒，我哋其實同佢沖咗成6、7次涼㗎啦。唔沖個涼唔敢嚟添啊，大佬！我諗你唔敢睇啊，污糟到不得了，成身紅晒、腫晒。你睇下，我哋沖咗成6、7次涼，倒咗塞，咁而家先夠膽拎嚟睇嘅啫。嗰啲眼水咧分泌得唔夠，所以搞下佢。角膜表面咧就乾晒，見到。即係眼水分泌唔夠，令到角膜表面乾晒。係啊。呢種係咩病嚟㗎？乾眼症咯。乾眼症啊？係啊。哎呀，死我要乾眼症。長期同你滴眼藥水先得㗎。其實呢啲關人不乎食物營養有問題㗎，定係佢本身有事啊？即係有可能佢之前隻眼嗰度咧就有啲感染，一路冇理佢，導致佢。慢慢連嗰啲線體都破壞晒。破壞線咧，個地方個環境太惡劣啊，好潮濕同埋好污糟，咁變咗咧，佢好多皮膚病咧，嗱都仲未醫得好嘅。我哋已經接收咗佢成個幾2個月㗎啦，不斷幫佢醫啲皮膚。咁而家雖然有好轉，但係好多呢啲咁嘅肉粒嗱，同埋咧有啲膿水、血水出嚟嘅，呢啲就係長期喺一啲好污糟嘅地方，咧佢啲大小二便咧都黐晒喺啲腳同埋肚腩。因為點解要連埋佢咧？
獸醫睇過佢幾次咧，就係、經常咧隻眼啊冇咗個眼核啊，冇咗個眼珠咧，就好容易受細菌感染，崩咗個咕窿咧，咁就好容易受到細菌感染嘅。咁我哋經常同佢用眼藥水洗都唔得，咁獸醫最後尾建議嘅方法就係咧，索性同佢洗乾淨隻眼，開刀再聯翻埋佢，啊！即係開大啲隻眼，然後再洗到裏邊乾乾淨淨，然後咧就用針線聯翻埋佢。佢雖然係癱咗啦，咁但係咧佢呢度因為咧佢個絕育手術做完之後咧，佢針線咧就係、未曾拆嘅，但係咧你發覺咧佢嘅附近嘅地方咧都好多紅紅腫腫發炎，就係、佢長期癱瘓咧喺地下度爬下。經常啲肉啊係惹到細菌同埋潮濕，同埋令到佢啲皮膚係有生癬啊。原來咧呢隻黑色唐狗咧已經好大年紀㗎啦。我哋帶佢睇過好多次獸醫，咁發覺佢啲牙都掘晒，牙都崩埋，你睇睇係咪啊？甩咗好多牙添噃，啲牙咧全部掘累除嘅。咁呢啲狗咧其實咧就原來年紀好大啦，哎呀下低冇埋牙，嚟睇清楚啲。下低棚牙冇晒㗎啦，上高得翻幾隻掘嘅牙齒，下低冇晒牙㗎啦，上面啲牙都掘晒啦。有咧皮膚病其實全身都有嚇，咁但係隻耳仔唔止皮膚病咁簡單，裏邊嚴重發炎。嗱啱做完手術嘅啫，唔知點解成日有好多血水啊，同埋膿水流出嚟，又血又膿。咁我哋當時咧就唔知佢啲咩嚟嘅。嗱，喉嚨位咧有一大嚿嚿嘅腫瘤一泡嘅，咁我哋咧就冇抽組織出嚟化驗，就搏一鋪開刀啦。因為個頸一大泡嘢咧，唔醫佢咧，佢直情夾唔埋條頸，食嘢都好辛苦嘅。嗰嚿瘤頂住佢嘅喉嚨，呼吸又困難，有嚿大一泡嘅大嘅瘤喺度，一嚿嘢咧頂住佢喉血嘅。沖涼咧就一個星期沖2次。就用晒啲藥水，100幾蚊一支啲皮膚藥水沖嘅。最主要咧就係阿婆婆嗰邊嘅環境太惡劣啊！佢哋啲狗咧成日都有皮膚病啊，又生癬又發炎，咁啊越拗越痕，搞到成身爛晒。所以咧，我哋接咗佢翻嚟之後咧，就首先醫皮膚病。一個清幽嘅環境。四周被高聳雲霄嘅大樹所包圍，婆娑嘅樹影當中，有黃昏嘅夕陽慢慢咁滲入。縱使在炎炎夏日，人置身其中，仍覺有微風輕輕吹送。咁靚嘅地方，究竟係邊度嚟嘅呢？好事正喎，真係大開眼界，因為唔淨止係流浪狗場咁簡單，好似風景區咁，哇，好多樹木啊，高高矮矮唔同品種嘅樹木，仲有啲花槽啊，啲花圃咁樣，啲狗呢係生活喺一個風景區嘅地方啊，仲有獨立單位。其實呢，你呢度係即係嚟咗呢度幾耐㗎？幾時會係咁㗎？我喺度住咗有10多年㗎啦，10幾年。咁其實幾時開始收養啲流浪狗嘅呢？呢個係6、7年前嘅事啦。好偶然，一種好偶然嘅機會嘅啫。好偶然機會。原來10幾年前嚟嘅時候呢，雖然有咁多地方，但係就冇收流浪狗嘅嗰陣時。
嗰陣時啊冇收流浪狗，而且地方亦都唔係咁齊整嘅，係爛草地一幅嘅啫。哦，前後爛草地一幅。啊，哇！咁嘥咗好多時間同心機去整㗎咯喎。呢啲完全係心機嘅啫，其實就係心機嘅啫，有碰啱咁嘅環境咁啊。咁六七年前開始養呢啲流浪狗，當時幾多隻開始㗎？實情？哦，初啊係一隻，一隻，後來點解會發展到而家幾多隻啊？而家33隻嘅。33隻。係咪全部都係遺棄啊？同埋流浪狗？係啊，下晚都係執啊咁樣執埋咁啊。有啲啊執嘅時候係狗仔好細啊，成竇咁啊執翻嚟有3、4隻、5、6隻咁都有嘅。由6年前嘅一隻流浪狗收養開始，到而家就發展到有33隻，全部都係執翻嚟嘅。咁甚至有啲狗仔執翻嚟。咁佢哋有冇做絕育手術啊？你有冇同佢去閹咗佢咁樣？嗱，我而家係咁樣就。狗女同狗仔咧就分開養嘅，咁有部分狗女我就逐步攞去做絕育手術嚇，因為咧我哋又唔係經濟環境好嘅，咁所以做絕育手術啊一隻好多錢噶嘛，係因為多嘅問題，係啦，咁所以只有係逐步啊有即係睇餸食飯咯，有啲錢係做一啲，有啲錢做一啲咁咯。但係都好好啦，因為咧你係獨立式養嘅，即係獨立 house 啊，啲狗係分開一個單位，自己有自己間屋，每一隻狗有自己一間屋仔，同埋有個空間俾佢活動嘅。首先就係要狗女同狗仔要分開養先，第一個分開咗。就避免咗佢再繁殖，咁然後先係逐步有錢就去做一啲，有錢就做一啲咁啦嚇。心絲蟲喺心絲蟲裏邊。嗱，呢隻黑色咧就心絲蟲，呢度全部都係有病嘅狗咧，所以佢獨立飼養。咁獨立一個籠嘅，嗱一路聽過去睇，嗱呢度全部都係有病嘅狗嚟嘅。你影相睇埋都係啦。由於每隻流浪狗都有唔同嘅背景，好多喺未被收容之前有俾人虐待、飽受折磨，或者有受驚過度嘅情況，所以有啲流浪狗縱使俾人收養咗，仍然會情緒唔穩定，好容易同其他狗打交嘅。獨立一間屋，獨立嗰個休息地方，獨立活動地，打到真係廢得啦！因為我試過我啲手指公咬斷晒，都係打交。哇！咁大隻嘅點解？斷咗啦！斷咗唔斷得晒係咪啊？唔斷得晒，啲骨斷咗。呢幾耐？你自己幾耐啊？腫咗成。呢個地方最令我佩服嘅就係每一隻狗都有各自各嘅獨立狗屋同埋獨立嘅活動空間，防止狗隻打交受傷。而且呢度大部分嘅材料同埋設施都係非常之便宜嘅，好多嘢例如狗屋啊、帳篷啊，都係廢物利用。葉先生將人哋唔愛嘅嘢親手改建而成，極之環保。好好啊！不但只係錢嘅問題，係個心機、心力嘅問題。呢度咧，你一個好正面嘅例子，嗱，真係衷心講句咧，你做得好好。即係嗱，呢個香港地好多人咧就話要做善事啊，學人收養流浪動物。但係咧，我哋影咗好多場地㗎，老實講，就冇乜邊幾間做到你咁好啊。哦，呢個就係碰啱嘅啫，我呢度偶然巧合嘅啫。其實好多我認為嗰啲收養流浪狗嗰啲人咧，佢個用心都係好嘅。不過就係個環境咧，佢就做唔得咁好。而我呢度咧就係叫做啱啱碰啱，剛剛易做，啱啱就係啦。但係都要講心機同埋心血啊、時間、精神啊、金錢各方面個配合噶噃。咁呢個就係心機，就用一啲心機嘅要嚇。其實你嘥幾多時間咧？嘥幾多時間？我都好難講，唔知嘥幾多時間，冇數計嗰啲。直情係早午晚喺晒度，你又喺度住埋呢間屋喺度嘅。冇數計，呢個好難講啦。咁多年來，呢6年來都係不停咁同呢一批流浪狗相處。仲有咧就仲會唔會收啊？其實講真，老實講，我而家限於能力啦，包括經濟啊或者人力方面咧，就冇可能再收啦。除非個條件有改變啦，暫時就冇呢個計劃啦。只能夠將目前呢一批狗能夠
養到佢，打理得個好，同埋養到佢終老。係啊，呢個就一定噶啦，呢個一定要咁噶啦。咁其實咧，我就見你咁有心得啦，同埋養得呢批流浪狗咁好啦。而家佢哋真係喺一個樂園度生活啦。我覺得咧，咁多場地呢個係最市正噶啦。即係好多流浪動物嘅問題嗱，我哋接觸咗唔少噶啦，真係做都做唔切嘅嚇。你都收唔切啦。係嘛？就算你話提供好嘅環境，出埋心、出埋力、出埋錢，我哋都做唔掂㗎噃。咁你覺得咧？流浪動物問題喺世界性咁嚴重，究竟所謂愛護動物嘅人，其實你覺得多唔多咧？愛護動物嘅人，就其實咧，我認為流浪狗隻嘅問題咧，就唔係話關乎愛護狗隻或者動物嘅人多唔多，而就係政府方面好大問題。佢有咩意見呢？講真，要解決呢啲問題，我認為首先就由政府做起。例如做啲乜嘢？佢北晒佢，聽講而家人道毀滅數字係咁上升緊啊嘛。佢北晒佢了嗰件事喎，唔使養喎。咁如果從所謂人道咧，同我哋嘅想法有啲唔同嘅。如果從佢哋嘅所謂人道立場咧，總之 put down 咗就叫做人道啦，嚇。但係我哋就唔係咁睇嘅。我哋嘅睇法就係，不管貓狗任何動物咧，佢都係一條生命。人嘅生命就好寶貴嘅。但其實咧，貓狗佢都係一條生命，一樣係好寶貴嘅。所以對於話將啲貓狗 put down 嗰啲咧，我就唔同意嘅。我最近有隻狗都係有問題。有啲獸醫都提議係要冇得醫啦。最近有隻狗俾蛇咬到，中毒係俾條毒蛇咬到添。但係知道咩毒蛇嘛？唔知，叫做過山烏。好毒噶。係咁啊！照計咧，喺醫生嚟講咧，用即係逢個毒蛇咬親咧，人都係要用血清，仲要相關嘅血清至醫到嘅。狗就冇血清嘅，等佢自己。基本上話係冇得醫嘅，根本就。狗係冇血清係。係啊，所以就都認為係要 put down 嘅，隻狗已經謝晒。但係我堅持唔肯 put down。而家好翻未？好翻。阿 Q 有乜嘢來歷咧？老到牙都甩晒噶啦，大家睇睇佢，得翻幾隻牙，仲係崩嘅，得翻幾隻牙。咁好啦，點解佢會係咁老嘅狗？我帶佢嚟做乜嘢咧？唔緊要喎，佢老當益壯，好似你哋咁樣。好似今日見到咁多公公婆婆咧，呢隻狗咧都係好精神，你哋一樣咁精神。但係之前係發生咩事咧？就係流浪狗喺街度冇得食，受到冤屈，兼且咧係成身爛晒。咁啱咧，又係俾呢個看更阿婆執到喎。經過半年嘅治療期，阿 Q 同 BB 已經好翻晒啦。今日仲同埋貓醫生、愛心狗、動物療法義務探訪隊一齊嚟到呢間老人院做義務探訪添。我哋嚟睇下佢哋今日嘅表現如何啦。今日出嚟探訪嘅動物，除咗貓醫生之外，全部都係我哋義捐會址維修之後最近收翻嚟嘅流浪動物，隻隻都係第一次出嚟做義務探訪工作嘅。我哋一齊嚟睇下其他動物今日嘅表現如何。主人大屋搬細屋，唔見一籮穀，更加擺唔落呢隻又肥又大嘅瑪莎。主人自己
都要搬上公屋，但係搬唔到過去嘅查查。仲有正宗喺街頭流浪嘅雜種狗，我叫毛毛。發狗瘟主人冇錢醫，索性掉咗佢出街嘅女女。有錢主人要移民，但係冇佢份嘅 Snoopy。所謂大嘅唔要得，細嘅都唔要，一家三口只係死剩得佢一隻嘅龍貓仔小孤星。仲有我最心愛嘅貓醫生，我自己最愛錫嘅貓貓，有我響度，冇人會遺棄佢哋。我哋再一次整啲耐少少好唔好啊？表示我哋呢個誠意同埋謝意先，係啦，多謝晒。咁啊，呢個咩？樂康係樂康服務社會服務聯會嘅朋友嚟嘅。咁啊，多謝呢一班嘅朋友嚟到，咁咧就亦都多謝陳小姐，係咪啊？頭先咧都介紹咗，逐一咧介紹咗唔同嘅動物嘅來歷啦、歷史啦，同埋咧教曉咗我哋好多嘢咧。記住，養動物一定要三思嚇，諗清諗楚先好好去養佢哋或者買佢哋翻嚟咁樣嘅。好，多謝晒。係啊，唔該。有冇機會咧可以再邀請你哋嚟啊？會啊，其實咧就好多謝你俾個機會嗰啲動物咧回歸翻社會啊！真，我哋救翻批流浪動物，咁啊有人曾經話人嘅災難都好多，點解我哋會咁嘅義工又使咁多錢去籌款去救啲動物咧？咁我就答佢啦，我理就咁答佢啦。我啲動物咧救翻佢醫翻佢嘅病咧，佢又可以回歸社會做翻社會服務嘅，就好似今日咁嚟探訪你哋啲公公婆婆。我覺得好有意思啊！阿寶娟啊，攞你陣間試過人。好高，唔係因為好高啲，首先陣間，好高啲。預備1、2、3，個鏡頭好細。好重啊，大佬。揸條帶，俾面你喎，咁俾面馬家彩啊，好嘢！一少少嘅，好啦，到達啦，好，係咪？義工上嚟先。義捐會址維修之後，單係今個月已經有70幾隻俾人遺棄嘅流浪動物喺度暫時棲身。當中除咗大家所常見嘅貓狗之外呢，仲有兔仔、龍貓同埋倉鼠。喺未來嘅日子，各界人士同埋各位善長仁翁1分1毫嘅捐助，對於我哋嘅義務拯救流浪動物工作係非常之重要嘅。其實只要我哋人類唔去製造問題，自然就唔會有流浪動物問題產生，社會就唔需要嘥太多資源去做平衡工作，而啲動物就唔使咁慘咁可憐啦。好多謝楊秉正基金有限公司楊太嘅捐贈，令到我哋嘅義捐會址得以重新維修，改善環境。多謝黎先生、黎太太嘅捐助，使到我哋呢個會址可以增添好多設施俾啲動物享用。多謝何東爵士慈善基金捐贈嘅3間防水隔熱動物屋，好讓一啲流浪動物喺度暫時有棲身之所。同時多謝一班義務製作人員、義務攝影師、義務電腦剪接，齊心協力之下，將呢幾輯貓醫生愛心狗動物療法慈善紀念特輯順利完成。對於過往10年來過千名嘅義務工作人員，免費義務為本會同埋本港市民服務，本人喺度謹代表本會上下同仁致以衷心感激，多謝各位。